嗱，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廣州嘅彩虹橋站啊，呢條街咧叫西華路嘅。咁本來咧想揾間出名嘅酒樓咧拍下點心俾大家睇下嘅，但係朋友咧就介紹嚟西華路咧，話呢度咧仲多嘅街頭小食可以介紹。咁啊，轉頭睇下有咩好食啦。嗱，而家就喺西華路咧，朋友介紹嘅珍珍小食店啦。咁呢一度咧有啲咩咁特別咧？睇下佢個餐牌先。呢度應該係食湯粉麵啊。豬粉有咩咁特別咧？豬粉嘅意思係我哋廣州人唔食。哦，我以為佢有啲咩特別嘅唔同添。唔係，佢個鑊氣比較重嘅。鑊氣可以試下個醬。哦，即係炒嘅。醬。咁就試下啦。哇！你哋睇下店仔細細，排隊排到出門口。同朋友啊，先嗌咗個牛腩嘅豬腸河，望落去咧同我哋熟悉嘅河粉咧分別就唔係好大，咁啊試下咩味道啦。嗱，呢個牛腩豬腸咧，其實同我哋平時咧食到嘅咧感覺都好相似嘅，但係咧佢個湯底嘅胡椒嘅味道咧係濃好多啊。咁我覺得咧同我哋香港嗰邊咧個湯底係真係有啲唔同啊。嗱，呢個所謂牛筋牛脷嘅啫煲咧，望落去其實有啲似腸粉嘅，咁但係咧出到嚟嘅時候咧都係熱辣辣啦，同鐵板燒差唔多感覺。嗱，啱啱呢個牛腩豬潤啫粉咧，雖然我唔係好了解佢個物質係啲乜嘢，咁但係咧食落咧其實係似我哋嘅豬腸粉嘅，咁裡面咧開蓋嘅時候咧就已經 feel 到咧熱辣辣。咁我平時食嘅腸粉咧，你冇可能咁熱嘅。咁上面嗰個汁咧，我覺得都係我哋平時食嘅五香滷水嘅嗰種感覺，係啦。但係咧就感覺都幾特別。原來頭先食呢個咧唔係豬潤嚟嘅，係牛脷嚟嘅。呢個牛脷咧，佢真係煮得好腍喎，可以。咁啊，中間佢哋用咩方法去燜，我就唔係好清楚，但係真係好腍。嗱，嚟緊咧喺西華路呢一度咧，就揾到呢間叫做藤原生煎，就係朋友介紹啦，又係排晒長龍咧，後邊嗰條隊都仲係嘅，起碼有30個人啊！呢條龍，哇！啱啱我哋排咗10分鐘到，都係喐咗幾個人啫。呢條隊，咁啊呢間藤原生煎咧，原來係朝頭早7點半就開到下晝2點。中間2到4點係有個 break 嘅，4點咧就開到8點，佢哋就收鋪噶啦。但係我諗我哋仲有成個鐘，我哋而家點零鐘，應該都夠時間排埋呢10幾20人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大概排咗20分鐘，後面條隊就突然間多咗20-30人。就快嚟到櫃面嘅時候，先見到咧，佢寫住係純手工製造咧，係需要時間嘅。嗱，頭先我哋排隊差唔多排咗半個鐘嘅呢個藤原生煎咧，一打開裏邊咧得4個啫，咁但係10蚊有4個生煎包啊，真係好抵啊，抵佢排到咁樣嘅。嗱，嚟睇下咧呢個排咗半個鐘嘅生煎包，內裏咧有啲咩咁特別啦？一打開咧，我哋見到啲肉汁，成個灌湯餃咁啊！你望下，啲肉汁係爆晒出嚟。嗱，頭先我哋見到個餃咧，內裏咧係真係好多湯汁啊，成個灌湯餃咁。但係我食嘅時候咧，本來想話外脆內軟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外脆內軟嘅，佢有半邊咧咖啡色呢度咧，成個薯片咁咧係真係好脆口嘅，但係白色嘅部分咧係好滑嘅，係好鬆軟嘅。咁我覺得話呢個口感真係冇得頂。咁啊，難怪咧咁多人嚟呢度買啦。而家嚟試下呢間嘅芝麻糊世家，聽朋友講咧，呢一間嘅糖水鋪都好出名嘅。哇！你睇下師傅手法幾純熟，呢度就係鮮磨嘅芝麻糊，所以朋友話咧特別滑嘅。嗱，啱啱咧坐低嗌咗2個鴛鴦啊，一個咧係杏仁糊芝麻，另外一個咧係花生芝麻糊。咁啊望落去咧，淨係見到師傅嘅手勢咧，就知道佢夠滑啦。呢個花生係咪呢個嘅杏仁糊芝麻咧？
係杏仁咧，我覺得其實咧同我哋食嘅味道都差唔多，但係呢個芝麻糊食落去咧，就真係唔似開粉嘅感覺，入口即溶嘅感覺好明顯啦，真係好幼滑嘅。哇！行到嚟街尾仲見到呢間方記嘅布拉腸粉，都係人頭湧湧啊！嗱，另外朋友介紹去呢間嘅永昌餅家，就話佢哋有啲叫做酥皮麵包，但係啱啱好似就賣晒啦。嗱，尾站同朋友咧就嚟咗呢間叫做哥林多，咁啊啱啱外面咧都排咗好多隊咧，咁咧，但係呢度嘅三文治咧就唔貴嘅喎，聽朋友講約莫係8-9蚊左右咧就有嘅。咁啊，老闆仲話咧一定要3分鐘內食添，如果唔係咧影響品質。咁我哋咧就叫咗個鯡魚三文治。咁啊，聽老闆講咧係呢度嘅招牌。轉頭我哋嚟試一試佢啦。嗱，老闆咧每一個客人一到手咧，呢個包就叫我哋3分鐘內一定要食啦，叫我哋加油添。咁啊，照佢所講咧，呢度所謂鯡魚咧，其實即係金槍魚啊。咁啊，另外咧呢個加咗隻蛋啦。等我哋而家試試佢味道先。哇！呢個三文治咧真係冇介紹錯啊！呢個嘅金槍魚咧食落去加蛋咧，喺啲魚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唔似香港我哋嗰啲嘅吞拿魚嘅罐頭咧，食落去有好重嘅鹹味啦，同埋咧好重沙律醬嘅味道噶嘛平時。咁呢一個咧佢又有淡淡嘅鹽香，係啦，配埋呢一個蛋咧，嗰個味道咧係完全唔會似罐頭嘅嗰種感覺，係啦，融合埋一齊咧。直頭咧係似新鮮嘅魚嚟嘅。今日咧同朋友嚟到西華路咧，先食咗66蚊嘅2碟啫嘅粉啦，咁然後咧食咗10蚊碗嘅芝麻糊2扣啦。另外咧仲有10蚊4個咧，好多汁好酥脆嘅生煎包之後咧，最後嚟到哥林多呢度咧，食咗個8個半，一個好滿意嘅三文治做結尾。咁啊，今日咧嘅影片分享到呢度啊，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